We're gonna drive along the sea through the Sahara of me. We'll see the beautiful. 影片正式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先。睇完唔中意你先再撳 like 都唔遲啊！大家好啊，又有2個幾禮拜冇更新啦，主要原因都係太忙同埋有啲懶啦。忙啲乜嘢？就係忙住懶咯。講笑啫，邊夠膽偷懶啊？只不過近排真係太多事發生，尤其是呢啲國際大事。我本身係一個先天下之嬲而嬲嘅人，近排嘅國際局勢真係越睇就越令我嬲豬。尤其係伊朗嗰邊嘅問題，好在我王子兄弟侵侵，海斯係我幻想裏邊嘅王子兄弟侵侵，多得佢動用佢嘅影響力，令到局勢稍為緩和。而佢亦報夢同我講，伊朗嘅問題佢好快會搞得掂。佢話我可以做嘅嘢，只係需要買定2包萬里望花生同埋1支青島啤酒，坐埋一邊睇戲。咁既然佢都開到聲，唔使我幫拖嘅，咁我就專心做翻我嘅旅遊影片啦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我哋嘅女主角又出場啦。睇佢嘅狀態，應該係啱啱瞓醒。佢瞓醒之後第一件會做嘅事，唔係斬死人，係揾嘢食。當揾唔到嘢食，佢就會揾我。當連我都揾唔到嘅時候，佢就會再瞓翻噶啦。為免行程延誤，我係時候出現翻喺佢面前啦。順便都要介紹一下呢間200幾蚊1晚嘅小酒店，房間裏邊嘅設備係點樣嘅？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房個主景，全部都係窗口嚟嘅。成間房呢都夠大噶啦，2個篋、3個篋都可以開到。床啦，Queen size 嘅床，開放式衣櫃。嗱，呢啲家私呢就係好非常老舊噶啦，有相當嘅歷史嘅。香港人呢未必接受到嘅，我冇問題嘅。嗱，有浴缸，唔識形容啊。廁所就係兩邊可以沖涼嘅，我喺呢度沖，豬頭仔就喺呢度沖。真心講，呢種規格未必係識飲識食嘅香港人可以接受到嘅標準嚟，但係對於我呢種探險者嚟講呢，就會覺得非常有趣，而且全屋都係落地玻璃，望出去嘅景色真係好有詩意。嗰啲路啊，可以就咁喺度行嘅，喺水面度行路啊，佢唔係游緊水嘅。呢個就係我哋浴室嘅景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好得意嘅，其實呢度我都好欣賞呢度。如果我自己嚟住呢，住幾日都唔拘啊。呢度有個舞台俾大家上嚟表演嘅。你可以打老闆，可以罵老闆，又可以調戲老闆，就是不能抽煙。OK。今集嘅行程開始啦，今日係我哋喺沙巴第4日，我哋會向昆達山進發。第一個目的地係乳牛牧場啊！呢度好得意，呢度周圍都係啲動物嚟噶。沿途我哋會經過一個好似市集咁樣嘅地方，呢度除咗有好多手信或者紀念品賣啦，亦都有幾間餐廳。最重要嘅係佢嘅觀景台可以望到非常靚嘅神山景色。神山嘅本名係京喇巴魯山，最高峰係3900幾米啊，比富士山仲要高少少。不過呢一刻啲雲擋住咗就睇得唔清楚啊！喺啲雲嘅窿窿嗰度呢，見到其中一個高峰位。呢種又高又大嘅山就好似東京富士山咁啦。只要你嘅行程喺佢嘅周邊附近呢，其實你全日都有機會見到佢。我更好奇係住喺呢啲位置嘅居民呢，平時係點樣出入嘅呢？定還是佢哋好耐先會離開佢哋住嘅地方一次呢？今晚我哋都會住喺山上邊嘅，咁當然唔係呢個位置啦，可以體驗下住喺山上高嗰個感覺係點嘅。With all the colors and the lights, we saw islands and walk. 2個鐘頭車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呢度都大把車位嘅，係遠啲近啲咁解嘅啫。呢度係 Desert Dairy Farm。哇，好斜嘅，其實個山啊頭你影出嚟嘅，個斜到個角度。附近環境好靚，被譽為小紐西蘭。可惜呢度係禁止航拍機飛行嘅，如果唔係我就可以拍攝到一片非常大嘅草原。我就買咗熱情果味嘅 yogurt 同埋一個 original 嘅鮮奶。咁豬頭仔就喺嗰邊買緊啲新鮮做出嚟嘅，我呢啲係工廠做嘅，佢呢啲係職場做嘅。我哋分別試咗3、4種呢度嘅產品，包括乳酪同埋食品，味道真係唔錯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！我哋買咗草同牛奶餵呢度嘅牛同埋羊仔，佢哋每一隻都有自己嘅名嘅。好勁啊佢，保證佢唔會咬你啊！快啲，係嘛？好純噶嘛人哋。佢好中意食呢種草喎，係喎，有應該係所以佢中意食嗰啲草嚟。好啦，唔好飲晒啊！佢唔可以就咁伸出嚟，佢要就個位先可以縮翻入去嘅。你一陣間睇佢啦，我而家餵完啦。係啊，佢要就兩邊嗱，咁得太多佢話。
點解你覺咁得意嘅？搞笑喎！呢度就牛棚嚟㗎啦，我覺得好得意呢。佢睇落應該冇綁住啲牛嘅，但啲牛呢，攤翻你自己嗰格嗰度呢。但係佢喺周圍行㗎啦，見唔見到前面嗰啲啊？周圍踱步喎，入箱啊，入呢啲膠箱啊、膠盒啊。呢個乳牛牧場呢係唔需要俾入場費嘅，所以更加受當地居民嘅歡迎。除咗可以試到新鮮嘅乳酪，仲可以同動物近距離接觸。喺呢邊咁開闊嘅大自然環境裏邊，享受2個小時係非常值得嘅。離開農場，咁就去揾食燒豬肉嘅，應該大概10零公里啦，就有一間燒豬肉㗎。我唔記得我哋之前係咪睇過呢一間啊？但係今日我哋就用 Google 嚟 search 呢度有一間食燒豬肉嘅 ，OK 喎。昆達山燒豬肉係呢一區嘅名物，喺呢條山路上高都有唔少嘅燒豬肉店鋪。如果你嚟到昆達山，我強烈推薦你一定要食呢個燒豬肉，哇，其實都多喎，盅我哋真係食唔晒。咁呢個就分豬肉湯嚟嘅，呢個有啲咩材料啊？都係嗰啲嘢嚟喎，哇，咁佢好飽噶啦已經係。咁另外就要咗個飯。咁本身要個白飯啫，跟住佢就介紹呢，其實佢哋傳統呢，就揾啲荷葉去包住啲飯嚟，唔知點樣煨下佢嘅應該係。呢間就後生仔女去運作嘅呢間嘢就係，變咗紅米飯啊而家，冇加先咯。幾似叉燒啊？係啊。點啊？好香我都叉燒餅嘅 friend 嚟㗎。係幾好食喎真係。喂，跟住落啲青檸咯。昆達山燒豬肉係你食過之後會念念不忘嘅一種食品。好啦，附近有一個叫波令溫泉嘅，我哋而家就揸車去試一試究竟係咩環境。浸個溫泉先。嚟到即刻落大雨，追住個雲嚟嘅我哋。Ticket Counter 唔喺嗰度咩？又經典之作啊！而家我哋要行300米路去浸溫泉啊！而家落緊傾盆大雨啊！黐孖筋嘅，3分鐘、1分鐘都難頂啊！又中伏啦頭我哋啊！今次除咗天氣之外，其實呢度根本都唔係我哋想象中嗰樣嘢嚟嘅。嗱，呢個 water pool 咧就冇開嘅，已經係隔離呢邊咧又唔知咩 pool 嚟嘅。佢呢條友就係出發之前應該，波令溫泉咧，我想入波令溫泉嘅嗰啲咧，但係從來又唔知係咩嚟喎佢。我問佢，佢都講唔出喎。歷盡艱辛，終於入咗嚟啦！50蚊馬幣入場券，仲要唔可以浸溫泉嘅，要入到嚟額外再買多10馬幣嘅飛咧，先至可以嚟浸溫泉。雷電交加、狂風暴雨嘅波令溫泉啦。喂，介紹下呢個詞先啦。咁我哋入場咧就獲贈一個嗰啲水塞啦，每人有一格嘅。咁但係我最後頂唔順啦，因為水太慢，我諗住兩集中力量啦。點知我哋喺度浸咗開水浸咗1個鐘頭，水嗰個水線仍然只係可以浸到我腳眼呢度，但係佢係一路會漏水走咯。你浸腳邊使一人照咁大個啊？你天殘腳都浸唔到咁大個池啦，係咪先？一定俾你浸身嘅。啱啱又閃啦，即將有行雷嘅，6米行雷聲俾大家聽下先。啱啱諗住細雨啲準備走，而家右邊啲白蘭。就係因為咁嘅天氣，我哋喺波令溫泉足享受咗2個鐘頭。多謝豬頭仔嘅好介紹。我哋呢咁嘅身世，唔知以為我哋啱啱遇到海難呢。其實我哋去浸完溫泉翻嚟，黐孖筋嚟啫，膽過死。我都係盡快走咯，喺呢地方真係不宜久留，亦都不宜豬流啊！唔好以為不宜久留就豬可以留啊！好久就唔難路啊！天氣惡劣啦，我哋取消咗山上高其他嘅行程，而家就返去住宿嘅地方。今晚我哋喺山區揀咗一個小型度假村。叫 Sabati 啊，係一個中型啦嘅度假村嚟嘅。佢房型都好幾種嘅，有啲叫 long house， 有一種呢就係我哋呢啲小屋。咁我哋揀小屋啦，咁啊企理嘅。其實小屋就等於呢個一半啦，呢度2個單位嚟嘅，後邊有2個單位。其實佢成嚿呢就4個單位。好，我哋嚟一個 room tour 啊，呢間係300幾蚊嘅啫，係小木屋嚟嘅。呢個地方叫做 Sabati 咩 resort 啊，好似一廳一房嘅。呢度有個小客廳啦，梳化電視機，有吊扇。咁後邊咧就係房嚟噶啦，房仲大過個廳啲嘅，有2張床啊，竟然佢呢間房佢可以住3個人喎，起碼係咪？佢都話多人嘅，呢啲房間係住多人。佢另外有一隻 long house， 我哋唔知係咩嚟嘅，即係又可以幾個人一齊住咯。咁啲嘢就唔係好新淨嘅，因為都有啲歷史啊。但係其實喺山區咧，
我覺得已經唔錯啦。你仲有呢啲價錢咧，同埋佢呢度都正嘅。頭先間餐廳係望正嗰個神山嘅，成個呢個 resort 啩，係咪應該咁叫咧？唯一一間餐廳，咁我哋就唯有喺度食噶啦。呢杯就係沙巴 tea 嚟噶啦，就熱嘅。我嗌呢杯咧都係沙巴 tea，就係凍嘅。無論凍或熱咧，其實沙巴 tea 都有啲似嗰啲涼茶，即好似五花茶咁嗰種咁嘅感覺嘅。我呢個係我啲米粉嚟嘅，海鮮米粉，有個嗰啲炒菜啦。綠茶 pancake 係沙巴嘅地道甜品嚟嘅。另外就嗌咗個綠茶麵啊，哇！個 green tea noodle 有啲揦嘢啊，即係佢用嗰啲啡色嗰啲醬汁咧，結塔塔嗰啲，即係有啲似蠔油嗰啲咧，我哋係唔中意嘅，所以而家就慣撩走佢。但啲餸好似又幾好食，嗰個係炸雞嚟嘅，味道 OK 嘅。如果唔係嗰撇醬汁嘅話，啲雞都好似幾正，好似炸子雞啊！眼前呢一個呢，就係神山啦，可以喺一個咁好嘅角度，一邊食嘢一邊欣賞神山嘅壯觀，呢種體驗真係可遇不可求啊！同場仲加映埋 double rainbows， 雙重彩虹啊，兩條彩虹見唔見到？哇，好耀眼啊，好神聖啊！係喎，嗱，呢啲係 long house 啊，上去睇睇先。1號 long house， 哇，下低係咁樣嘅，已經冇人住噶咯喎。即係如果住係點樣啊？佢係冇山嘅。我而家喺個 long house 入邊啊。哦，呢度入邊先至係住嘅。呢啲係房嚟嘅，房門嚟嘅。唔知有冇人住呢？所謂嘅 long house 有啲似以前嘅軍營改裝而嚟嘅。不過無論 long house 1同埋2呢，都係冇住客，而兩個 long house 嘅風格呢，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呢種 long house 嘅配套呢，有啲似可能係招呼一啲學校嘅團體嚟呢度搞活動啊。因為喺另外一邊嘅建築物呢，係一個好似會堂咁嘅地方嚟嘅。大家而家見到嘅係 flip 嘅視覺，唔飛上去都唔知原來我哋真係去咗一個仙境，過住神仙一樣嘅生活。喺昆達山呢一帶其實都有唔少住宿嘅選擇嘅。選擇沙巴 Tea Resort 係因為第一價錢平，第二環境真係唔錯，一廳一房免費泊車嘅小木屋都係200幾蚊港幣一晚。第三，其實我哋今次嘅行程係有打算直接揸車去仙本那嘅，所以我哋會揀咗一個比較近仙本那嘅地點，由呢度開始揸車去仙本那，足足要400公里，即係揸車都要揸7個鐘頭，甚至乎以上啊！不過由於突然間落大雨，喺沿途亦都發現好多路咧係有積水嘅情況，更加會擔心會唔會有山泥傾瀉嘅危險發生，所以最後我哋決定唔冒呢個險去仙本那。仙本那就留翻下一次啦。影片嚟到尾聲，稍後其實我哋仍然會有喺昆達山嘅活動嘅，包括臨離開呢個地區之前食多一次燒豬肉，然後會走訪神山博物館，跟住就會離開昆達山呢個地區，翻去亞比個方向，帶大家去食一個超高性價比嘅榴蓮，40蚊成個。我哋會住一間行出窗口就係泳池嘅 resort， 而價錢只係300零蚊港幣。再去亞比最熱鬧嘅加亞街，走訪富源同埋新記肉骨茶。對於我同豬頭仔呢兩個肉骨茶迷，究竟新記係名過其實定還是實至名歸呢？咦，睇嚟下一集以食為主喎，冇咁簡單嘅。行程先啱啱過咗一半，沙巴仲有好多地方好玩嘅。臨走前請大家點讚、留言、分享我嘅影片，呢啲都係對我哋嘅頻道嘅幫助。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